喂，你講嗱，即係你平時收音咧，即係點解啲人要收音係要咁樣？嗱，你咁樣就 fail 咗啦。點解係3下咧？就因為你着咗個呢個 sound roll cam roll 嘛。咁你 cam roll 同 sound roll，咁你剪片嘅時候咧就會有2條 track 啦。咁樣咧就你要對翻，咁咧佢 cam 本身會收音噶嘛。咁你個咪又會收音噶嘛。咁你喺嗰2條 track 嗰度咧，你就對翻嗰個尖不甩嗰個位，佢有條 wave 噶嘛。咁你拍聲你就咪一下 sharp 咗上去咯。咁你到時就可以升到條聲同埋嗰個畫面啦。我明佢講咩喎？即係我真係唔知喎。總之就係拍啦，係咪？係。你未試過做呢個 concept？但係你如果唔係嘅話，你平時升聲咪好難咯。你咪咁咪3下咯。咁應該係個節奏係點啊？冇㗎，總之都係3下。我見到呢啲3大哥哥都係好3靜靜，唔係計個3靜靜，跟住話 camera sound speed，跟住就有冇？有冇？雖然我唔知做乜，但我會記得啦。3下啊嘛，好 OK。唔係拍3下，你嗰個氣勢要 cam roll 嘅，唔係 sound speed 跟住 cam roll 咁樣。即係開始。唔知點解係 sound speed 嘅係唔知點解係 sound speed 嘅。sound speed cam roll 咁樣，即係咧你要錯嗰個聲。Hello，歡迎嚟到我哋新嘅開始啦。係啊，咁我哋今日係冇女仔又冇大隻仔喎，得翻我哋3個人。咁我哋飲杯先。我哋係咁飲食。嗱，呢啲就好大聲咯。你因為你個咪咧咁樣就 sorry。係啊。咁我哋今日係傾啲咩 topic 啊？咁我哋傾呢個運動啊。係啊。咁咧就運動新潮流啊。因為咧其實咧一睇我哋睇開嚟都知，我哋都係中意做運動啦。之前就講好多 high loss 啦咁樣。咁我哋就今日就講下而家香港啊，就比較流行，即係咪有啲新嘅運動係即係好似每個人每個禮拜都打卡咁樣咧？我諗2組啦，一組就係我哋叫做跑會啊，好多啲跑組啊，跑團啊，係啦，佢又唔係一個熟會，佢係一個跑團，係啦。第二個就係一塊拍啊 ，pickleball 啊，係啊，有黑球 Pikachu 啊。咁好似聽聞你2個都係喺黑球界都係響係有好有名氣。咁名氣就唔好咁講，我哋有教啫，我哋有做呢啲推廣，我哋都有做。你教咩㗎？平時係教啲咩嘅群組㗎？我教開細路多啲啊，小朋友家長係啦。咁跟住就之前都試過接一啲叫做 lecturing 嘅班啊，咁然之後俾佢哋推廣咯。咁我哋學校有教嘅，咁但係亦都有去做一啲成人班，即係可能而家好多朋友我好想體驗呢個遊戲嘅時候咧，我哋就去做一啲嘅體驗班為主嘅，係啦。咁啊，可唔可以講下即係 pickleball 係什麼咧？即係好似好 hit 咁樣，但係我唔知係咪全世界我哋嘅觀眾都有玩咁樣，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 pickleball 係 what is pickleball？你熟唔熟歷史啊？其實我唔熟歷史。嗱，咁我講下啦，我理解嘅歷史係，大家可以去做 fact check 啊。咁其實 pickleball 呢個遊戲咧，都起碼有60年以上嘅。係啦，呢個遊戲本身個設計咧，應該係個即係創造呢個遊戲嘅朋友咧，其實佢喺後花園咧就想打下波嘅啫。咁佢就拉咗塊板，拉咗個網，咁就開始去做一個嘅擊球。咁咧其實呢個遊戲本身係一個比較 leisure 嘅遊戲，即係可能係老人家啦、退休嘅朋友啊，或者我就係想純粹出身汗咧去創造個遊戲嚟嘅。嗱，咁但係而家時至今日點解咁 hit 啦？即係其實香港咧就應該係上年開始特別 hit 嘅。而家好多嘅私人場啦，大家都知嘅。但係外國咧都有幾年 hit 咗嘅。個原因當然係好多時候就可能因為健康啦，大家想做運動。而第二次咧，呢個運動係好易上手，易上手好重要嘅，係啦。好似大家新手啦，同埋一啲比較玩得耐嘅朋友，其實都對打到，好易就可以做到一個遊戲。咁就比起一啲比較類似 tennis 或者羽毛球咧嘅需要嘅技術含量低啲門檻。咁所以點解就開始多咗玩啦？呢個歷史又會有少少係。咁 pickleball 係咩咧？講解少少啦。咁 pickleball 其實係一個匹克球，即係中文嘅意思啦。係啦。多謝。匹克球 pickleball 係一樣㗎，係啦。咁其實咧佢係結合咗，即係我自己嚟講就係結合咗網球同埋羽毛球嘅一個運動嚟。點解咧？因為佢係一個類似羽毛球場嘅 size，係啦。咁但係咧，其實佢打緊網球嘅嘢嘅，係啦。咁其實咧好簡單一樣嘢咧，就係我哋
都係咧講緊就係叫做用一個對打嘅方式，佢可以滴落網嘅，OK，佢可以滴落個地下度嘅，然之後可以回擊翻去，OK，咁所以網球嘅一個叫做方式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佢係我哋叫做用一個羽毛球嘅長嘅 size，OK，咁咧佢 total 咧就打11分嘅，OK，咁其實咧都係羽毛球一樣左單右雙係啦，開波嘅方法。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有單打有雙打。咁樣都得嘅，咁佢有個好嘅位置係咩咧？就係因為佢唔想傷膝頭哥，所以佢咧其實咧有一啲嘅叫做佢個位置上高咧，其實係大部分都係企喺咧 T 字位，大家知 T 字位啦，如果打羽毛球就 T 字位嘅後邊，因為咧中間有一個 area 咧就叫 kitchen，呢個 kitchen 嘅位置咧，其實除非嗰個波滴落去個 kitchen 度，如果唔係咧，我哋唔可以踩入去打個波嘅。即係唔可以喺網前做一個超前嘅截擊係唔得嘅。OK， 咁所以咧就導致咗好多膝頭哥嘅傷患。所以點解咧有啲朋友就話啊，我係一個普及嘅運動，甚至乎老人家啲或者有啲有關節問題嘅人咧都可以打到嘅一個叫做運動。係咪真係慢咧？又慢嘅喎。本身設計應該係慢嘅。本身設計應該係慢嘅，但係咧因為佢個波咧有啲嘅窿，而個窿咧亦都係可以咧就係讓到啲叫做風速咧就加快咗佢嘅轉動，所以咧其實佢就唔慢嘅。所以點解話嗰個叫做有啲人越嚟越多人觀賞觀賞性高咧？原因就因為佢可以好快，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嘅一個方法啦，係啦。同埋點解香港人會用得多或者玩得多咧？因為 pickleball 唔好似網球咁樣嗰個 area 唔需要太大，咁所以其實咧，甚至乎一個室內嘅場咧都可以打到。因為有冷氣好重要。係啦，有冷氣非常重要。OK，咁如果我係一個新手啦，我應該去邊度可以接觸呢個？即係我由零開始玩 pickleball 係可以點樣咧？揾我哋。係啦，大講我啊，要揾我哋。除咗呢樣咧，你都成日唔開班。我哋有場啊，香港就好多場地嘅問題啦，大家都知啦，book 場啦，係啦，即係如果有機會大家知道，其實香港我哋都好難 book 場嘅。咁啊，室內當然好啲啦，但係室外熱啊嘛，而家夏天啊嘛，我哋係啦，就咁咯。有咩可以接觸到 pickleball？其實而家都好多一啲interest group 啦，我哋叫做或者其實而家好多朋友佢會自己租康文署嘅羽毛球場咧，即係其實係官方有6至8個場咧，其實可以轉做拍球嘅。係官方可以做嘅，係啦。咁所以例如花園街啦，即係旺角花園街或者係鯉魚門咧嗰邊嘅運動場，其實都可以做到，即係你當羽毛球場變籃球場，佢哋都可以咁做嘅。但係政府有冇班咧？政府有班人哋唔係好講而家。冇個班，係啦。因為而家好多嘅 pickleball 場咧都係私人去叫做管理啦咁樣，咁比較多嘅可能啟德啦，係啦，或者係九龍灣啦。Mega Box 我哋之前去教過都有。咁啊，都係嗰句啦，有冷氣啊最好啦。有冷氣最好嘅。係啊，咁啊有冷氣嘅話，呢啲錢就自然係高啲啦，貴啲啦咁樣咯。咁都越開越多，而家都幾多新嘅場開始會。係咯。係啦。咁嚟講，我都搞好多呢啲活動啦，同埋即係荃灣又有啦，我聽過黃竹坑有啦，荔枝角啦，都好多，越嚟越多嘅係。咁有咩咁好玩咧？即係點解好多好似嗱好多 artist 啊，即係許廷鏗啊。跟住其他即係好多都好沉迷喺呢個即係 pickleball 邊，即係佢個吸引之處喺邊度咧？我諗係好容易可以上到手咯，即係譬如話你打羽毛球嘅，你有時候開波或者係一啲吊波嗰啲咧，都比較難啲去上手。但係佢其實 pickleball 係容易啲去操作嘅，係啦，即係叫容易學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個方面就令到大家可以容易啲去接受到。咁所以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容易啲接受嘅運動啦，咁樣啦，同埋力氣唔需要太大，呢個緊要啦。男女可以一齊打，你諗下喎，男仔有個女仔隔離一齊打，係差好遠嘅，爭好遠嘅，係啦，咁嘅意思。嗱，咁我同埋有啲經驗啦，咁又尋日同 Pangus 一齊去教班啦。其實而家好多女仔佢哋都係女仔班，咁就第一次接觸。其實開始係打出界㗎啦，已經，即係佢嘅力度係我哋叫佢細力啲嘅。開始練習練細成功感咯。係啦，全部都打到砰砰聲嘅，你睇。我叫佢細力啲都唔得嘅，砰砰聲之後大家都好。
好似發泄啦，大家係啦，每個運動都係咁樣嗰啲有冇㗎？即係舒拉寶娃、舒拉寶娃式。唔會嘅，好難嘅，因為佢真一出世界㗎啦，真係出界啦嗰啲就真係。因為其實咧，我 IG 睇好多，但係其實咧，原來我係未打過㗎。係啊，所以我就一直對呢個 pickleball 係好有興趣。有一次就想 join Patrick 一個班，點知係雨定係打風，我唔記得咗。哦，嗰次係爆風球。爆風球，跟住去唔到，跟住一直都夾唔啱時間。係啊，咁香港都係場地嘅問題啦，我係好難 book 場嘅，而家香港都係啦。係嘅，呢個都係。咁你覺得搞唔搞得起啊？其實呢個 pickleball，你講搞唔搞得起？我覺得潮流咯。潮流。真心我覺得幾耐？留幾耐？哇，流啊！唔會啊！我未玩嘅，即係我未輪到我玩嘅時候已經係過歐地。睇下你幾時玩啊！真係。幾時玩咯？你幾時玩諗住？聽日咯。唔係㗎，我想㗎咋。聽日應該仲潮緊嘅。我覺得其實可以潮一排嘅，可能潮幾年咯。我而家嚟講，因為始終 pickleball 即係真係大眾可以玩到嘅運動啊嘛。係啦，咁而如果大家都已經識得玩嘅時間，有冇一啲後助力推進呢一個運動咧？咁就要睇啦。即係其實會香港可以職業化到啊，或者係香港有職業隊㗎而家係咩？已經香港有啲朋友就係有比賽啦，有代表香港嗱。當然佢冇話 offer 就例如好似比較傳統嘅就有個屬會，然之後一定係呢個屬會去 offer 去出隊啦。有冇呢啲㗎？而家應該係跟私營嘅 tennis 嘅而家應該。係跟網球總會。暫時跟網球。係啦。或者佢係一個私人，即係例如你邀請你去比賽啦，因為可能你香港有排名啦，或者即你國際有排名啦，咁就所以而家好多品牌，即係 pickleball 品牌，佢哋有啲簽約嘅球手，佢哋都會簽嘅，都會一齊去比賽咁樣。即係大陸啊或者馬來西亞都有比賽嚟㗎。咁你有冇試過打過香港嗰啲 league 嗰啲 kind of 你哋有冇玩過？我未開始打過 league。我未玩過。我哋都未打。咁冇有講。冇有講，純粹識得。咁你當初係點樣識呢個運動㗎？當初點樣識？你係幾多年前識㗎？係。咁我教體育㗎嘛，咁所以其實我諗係前一兩年就知道有呢個 pickleball。咁嗰陣時嘅 pickleball 係未太興起嘅，係其他嘅一啲叫新興運動。係咩啊？例如咧？躲避盤嗰啲係興過 pickleball 嘅。我都同2-3年前。咁當然啦，因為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叫做推進啦，或者好多廣告啦，就令到佢越嚟越多人玩咯。係啦。咁但係你話喂即係如果你話站在喺一個體育或者叫做 PE 老師嘅角度嚟講咧，因為好難去比擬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係教啲1至3年班，就係攞啲膠板就去打個波。其實就係 pickleball 嘅初型。攞啲膠板係啦，我哋教3年班打波，然之後呢個就係考試嘅範圍嚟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就係點解會即係我哋覺得呢個運動上高普唔普及到咧，或者係咪一個好難嘅運動咧？即係坦白講嚟講，我自己覺得未係一個好難，或者係叫做好似網球咁樣咁興起咧，未係嘅。係啦，咁樣咯。咁有冇學界㗎而家？而家未有。未有嘅。而家未有。冇學界咪冇杯咯，冇杯俾啲家長威咯。自己整咯，自己整。總有人自己整。自己直搞啲。好多自己整嘅。pickleball係有職業賽㗎嘛而家。係啊係啊。即係國際有職業賽。IG 見到。係啦，所以其實你話香港搞得唔得嘅其實，因為好多即係總之就係有供求。我諗呢個世界都係供求嘅。有人想睇，有人想玩，有人就有比賽啦。係啦，咁你話興唔興起咧？我覺得香港都係場地問題，興唔興起？好。但係咧，我覺得佢真係唔算係一個技術含量好高嗱，好得罪啲咁講係啦。雖然當然有好多職業嘅球手佢哋係玩啦，但係事實上佢好即係比起我覺得 tennis 即係佢係一個 tennis 嘅初型啦，好多人都覺得。我係亦都好得啊！如果你網上會睇好多嘅 tennis 嘅 player 係中意笑 pickleball 嘅 player 嘅。係啊，我成日睇 IG 話咩？嗱，呢個係一個都想問下兩位，即係 so called 叫 pickleball 教練，可唔可以咁樣叫稱呼你哋咧 ？pickleball 教練，我都有教。指導咯，指導師係啦，指導師咯。有冇牌㗎？其實 pickleball 教練有嘅，有好多機構都有牌嘅，係啦。好多機構有牌嘅。係啦。哇！有冇要收聲就？係啊，有啲嘢喎，好多機構喎呢個，好多機構都有牌。受認可嘅呢幾。受認可嘅有機構，係啊 OK。咁 pickleball 係咪一個運動？係。點
一定係嗱，我定義一個運動，你 It's a game or a sports？Sport 同 game 冇抵觸。嗱，我哋定義下咩叫 sports 啊？PE 阿 Sir。Sports 嘅定義就係你有個 rules 有個 regulation， 然之後大家公平地去競技，呢個就係一個 sports 嚟嘅。咁用一個叫做即係一啲physical activities， 即係一啲體能上高嘅，咁 kind of 呢個都係一個 sports 嚟嘅。哦，咁 pickleball 真係 is a sports 㗎喎。咁都係一個 sports 嚟嘅，不過個 intensity 你就即係個叫運動嘅強度，你就要諗下究竟佢係一個乜嘢嘅範疇啦。即係譬如話，點解好多人你頭先講得好啱，就係網球同點解好多網球叻嘅人會笑啲 pickleball 嘅人打嘅，即係嗰啲球手咧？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嗰個叫做強度係都爭得幾遠嘅，係啦。而好多嘅網球手都係本身好可能佢打開網球，然之後尾轉 pickleball，但係佢嘅排名唔高嘅。係咩？係因為咁樣所以笑佢咩？你覺得係？但係即係網球手轉打 pickleball，佢排名唔高。咁有呢啲咁嘅人咯。係咩人啊？排名高嘅人係咩人啊？打網球咯。係咯，一樣啫嘛。或者成功金字塔喎你咁難明嘅？成功係啊。嗱好多 tennis 退役，如果要 professional 㗎，講緊係職業賽㗎。退役嘅 tennis player 就係阿加斯啦，即係上一個年代嘅即係好勁嘅網球手，佢而家都好中意玩 pickleball 嘅，係啦，同埋推廣嘅有。咁但係事實上咧，有網球底嘅人，就算佢冇玩過 pickleball，佢曾經有個咁嘅 claims 啦，就話如果而家最勁嘅 tennis player 去轉去打 pickleball，幾時可以贏到第一嘅咧？佢哋話打半年就贏到啦。嗱，當然咧有 claims， 但係呢個亦都係好多國際或者其實香港好多人打 tennis 都嗱，我哋身邊嘅朋友好多人打 tennis 都唔中意 pickleball，覺得因為根本兩樣嘢係嘛？覺得唔應該，你應該佢哋覺得即係中意 tennis 嘅人應該點話？你過嚟練多啲 tennis 咯，就唔係打 pickleball 呢咁 cheap 街用唔到咧，即係佢哋真係我 honest 咁講嘅。細路仔玩泥沙。係啦，有時咁樣啦，佢哋覺得去教波教。但係得罪咗好多人。如果你話一開始打或者係一個易上手嘅人，係真係易上手。係真係易嘅。係咪容易攞成功感嘅？因為我哋做即係一啲叫做體育教育嘅，其實就係想人哋透過一個好嘅叫做成功感，而令到佢持續可以做到運動咯。咁所以其實 pickleball 係做到呢點嘅。係咯，我就覺得係好，即係呢件事係令到大家中意運動，我覺得已經係有個好嘅結果啦。係啦，即係可能有啲人唔係中意打 tennis， 但係好多人中意打 pickleball。咁所以其實 pickleball 喺呢一方面去普及運動咧係成功嘅。好。咁咧，我哋嚟個東張西望式轉場先。講起普及運動咧，就不得不講嘅，笑得唔開心。你知咩叫東張西望式轉場啊？點解我唔識？我夾硬轉咯，就好有頭先。夾硬轉。OK。好似頭先講開呢個普及運動咧，最近咧即係好多平日夜晚好多嘅跑團啊，係好多，突然間真係轉晒風向喎，即係我哋想彎屈翻呢個 pickleball 咯。咁我哋希望我哋遲啲可以一齊打到 pickleball，就拍啲片俾大家睇啦。可以啊。其實最好就係咁樣咯。係啊。最好就快啲。如果你哋想打嘅話，就留言喺我哋。留言 pickleball。點串啊 ？PICKLEBALL pickleball 係啦。冇錯，記得留言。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揾你，然之後一齊咧就去做一啲嘅體驗活動㗎啦。冇錯。講起體驗活動咧，好開心。講起體驗活動咧，最近咧呢個即係平日夜晚啊，好多人咧都喺一啲地方度咧，突然間空群出沒喎，即係喺啲海旁啊，或者係咩？哇！真係好東張啊！睇開。馬場啊，或者係啲運動場咧，突然間成班人咁樣去玩一個玩叫跑步喎，你有冇見聞啊？你有冇去？有啊，我哋都有去啊，我哋。係咩？其實我都有去。你都有去啊嘛？我有去。你講下啦。我去一個叫做上次都有請嚟啦，就係 Tony 同埋 Mandy 啦。咁佢哋係一個跑團叫 JKM Training Club 嘅一個，咁我都跟過阿 Tony 去玩過2-3次嘅。咁另外最近都去咗玩呢一個叫 Midnight Runner 啦，係一個好似外國傳入嚟嘅一個跑 group 啦，叫跑 group 啦咁樣。係啦，呢兩個都好似係而家呢排喺香港比較 hit 嘅。係啦，你哋咧？你哋有冇玩過啲咩？我以前就跟排會嘅，
係啦，我開埋名都叫黑別，咁我哋個跑會黑別係啊，boom boom boom 嗰個黑別。我哋教練係練咗，我哋都講埋㗎啦，係啦，我哋教練係練咗好多，而家港隊佢哋即係做到成績嘅朋友仔咧，都係佢哋練嘅。咁佢哋好有心啦，咁對我講啦。咁有而家咧，咁我又跟嗰啲跑團咧，就例如 DOP 咯，有跟過佢哋跑啦。唔使驚㗎，佢哋應該唔會睇我哋 channel 㗎。唔係，跟住 Mirror 又跟過啦。邊個你跟過？有㗎，睇跑過2次咯。咁其實都會試啦，同埋其實而家香港都好多唔同嘅 group 啦。以前咧，我哋係跑 New Balance 嘅。New Balance 即係個品牌啦。係。咁而家你唔同品牌都會有。係咩 Adidas 紐巴倫 Nike 啊。係紐巴倫，New Balance 啦，Nike 啊。寫曬先。係，都寫晒，好開心啊佢。係啦。冇嘢，冇事。好，我哋繼續。我哋繼續落㗎嘛係嘛？繼續啊！跑好開心。有冇？Marcus 咧有冇跑過啊？有冇去玩過？有。參加過一個咧就係幾得意喎，有一個係一個 coffee shop 叫 The Station， 佢自己搞一個，因為呢個老闆係一個跑手嚟嘅，咁就成日會舉辦一啲嘅叫做跑步嘅 group，咁就係夜晚就係由上環跑去灣仔跑翻嚟，咁你知有一個摩天輪㗎嘛，就喺摩天輪下低影相之後就一齊翻去，咁然之後就喺個球場度，因為佢係 coffee shop 啊，咁所以就之前可以 pre-order 一啲嘅 coffee drinks 啊嗰啲，咁有啲人用啤酒啊，有啲人用 smoothie 啊咁樣，咁然之後大家喺度傾偈，我覺得幾正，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位都即係越嚟越多咯，同 Midnight 有啲似喎 ，Midnight 咧佢咧又係佢係喺中環碼頭嗰度集合啦，跟住咧就咧佢有個擺袋位，跟住原來個擺袋位咧就係一間巴嘅後面。即係咧，原來咧，中環3個碼頭啦，咁佢有個 platform，佢咧係會有得上一層有個 platform，嗰個 platform 係有間巴喺度嘅，咁就喺個巴嗰度咧就擺袋，人哋就跑啦，咁就跑咗去中山公園先啦，就跑翻去會展，再跑翻嚟咁樣啦。中間咧會做啲 workout 嘅，最後咧原來喺嗰間巴度飲嘢咧係會有 discount。哇！呢啲好正喎！我見到好多點解佢會喺巴度飲嘢？點解佢喺巴度擺袋咧？原來就喺臨尾你可以喺個巴度飲嘢有 discount。OK，就有啲似你嗰個。咁如果我唔跑，我淨係去飲嘢有 discount？我諗你如果係跟你着住呢啲咁嘅運動裝，應該 OK 啊。跟住有啲人喺後面嗰度示範時候，Hey bro，what good one，good race 咁樣嗰啲跟到。佢話冇跑嘅人咧，其實應該都有㗎喎。咁多又冇喎，真係㗎？即係我見一半半啦，即係因為嗰日我總之我要翻屋企食飯，咁所以我就冇去飲嘢啦。跟住咧就有一半人就即係走，即係跑完咪走咯，即係做自己嘢啦咁樣。有啲就留喺度 chill 下咁樣。你嗰啲咧？你嗰啲係點㗎？我哋嗰啲咧我哋先前咧我跟佢幾次啦，咁有一期咧就係香港仔運動場。係。咁香港仔運動場咧就係跑完咧，我哋7點幾開始跑啦，跑到9點幾啦。咁完咗之後咧，其實真係冇嘢食，香港仔真係冇嘢食。係。所以啲人都係咧。我就同啲 friend 去咗，即出翻金鐘或者閘灣仔食嘢咯。哦。如果去到嗰區係冇嘢食嘅，啲人係自己走咁就走㗎啦。灣仔同金鐘冇嘢食喎。灣仔長虹咯。長虹咯。長虹啦，食雞㗎，最後都係食雞咯。全部都係食長虹。咁所以我覺得係其實啲人我哋就跑得多啲啦，我哋見佢哋都係，可能因為嗱佢哋本身咧都有練 high rocks 嘅，咁佢哋都有個其中幾個教授咧有 gym room 啦咁樣，所以佢哋有另外嘅 training 啦。咁佢哋除咗星期4跑啦，可能亦都會跑星期2啊、星期日啊，佢哋都會有啲 Sunday run 嘅，因為可能會就住馬拉松咧咁去調整佢哋嘅 program 咁咯。嗱咁樣而家 kind of 啦，我哋 mention 咗嗰幾個係一啲叫新興嘅運動 group 或者跑會或者跑團咁樣啦，同你當年嗰個黑必係有咩分別咧？嗱，坦白咁講，以前跑呢啲 group 咧係真係針對跑步去 train program 嘅，而家咧我咁形容嘅，其實大家係出嚟 networking、chill、social。嗱，當然唔係強調嘅分別係嗰個心態唔同咗，係啦。即係而家我覺得咧，呢啲嘅點解咁多人咧？你去過 Milano 啦？你有幾多人咧而家？都780人啦。780人。我冇數到。我見過係200-300嘅 Milano 啦。200-300人。去到200-300㗎啦，而家應該。即係真係一個 group 係有200-300一齊。可能嗰日即係啱啱早一個禮拜打完風就可能有啲人驚啲咯。我唔知，總之其實都幾多人。總之你係喺沉淪喺一角咧，都冇人發現你咁樣嘅。係啦，已經多到係50以上嘅跑。一定㗎啦，係有好多嘅而家，即係唔止我頭先講。我哋自己都搞啦。係咯，我哋自己搞都冇錯。咁即係其實個風氣係同以前跑會嘅風氣係兩種風氣。而家係就係覺得
即係我成日都話咧，好似疫情之後咧，大家就以前我哋會飲酒啦，即係開始咧而家就係都飲酒，但係啲人就我想要健康，我想要一個唔同嘅 lifestyle 啦。好似因為我覺得 social media 令到我就係要健康啦，要型啦，咁就呢啲嘅 group 咧就應運而生啦，因為簡單唔使錢 free run 嗱，咁大家就好易去 join 啦。咁啊有時候如果影相得靚嘅時候，你有好嘅身材或者大家有影相嘅咩啲人？有㗎，有我哋個 group，因為佢哋有啲做 production，佢哋影得好靚。咁呢啲都係個賣點嚟嘅喎，我見到。例如 Mirror， 即係會打卡嘅。會打卡，打卡好重要嘅而家。係。所有運動都係打卡。Pickleball 係咪因為 Pickleball 咁慢咧，所以佢打卡咧？即係佢波慢嚟。唔係，因為 Pickleball 多女仔打，所以可以打到。哦。係啊。女仔係短裙。女仔得㗎啦。女仔唔關短裙事。唔係，你 tennis 一定要着裙㗎嘛。其實如果係正式 tennis 唔夠力啊嘛。tennis 上好難上手嘅其實。相對難嘅，真嘅呢個。好，即係打卡係啊。係。動作好易靚啊嘛，因為你唔會走樣啊嘛，大家企喺度，咁你好多時候唔會即係大項上下啦，即係佢哋個難度。唔係跑會喎講緊。你跑會啊？係啊。跑會又唔同喎，跑會我覺得係因為而家好多時候喺海旁啦，係啦，咁大家都中意 show body 啦，同埋佢通常都係好多時候而家夏天咧，好多人即係有身材有冇身材都除衫嘅呢頭，係啦，男仔你夏天就除衫咁樣，咁大家就望佢個形象，哇，好正，多肉。體育世界，多人 watch meet，sorry， 體育世界，識嗰個字係火明報咩啊？咁你有冇去啊？你去過，你覺得點啊？我覺得我有個其實我咧作為一個參與者，我覺得幾正嘅，就係佢咧會焚機嘅，係啦，咁咧因為咧我上次去或者其實因為咧通常啲街頭 rap 啦，一定係會有啲人係帶個 JBL 仔啦，咁樣就播啲歌咁樣啦，咁呢個都常見嘅咁樣，咁但係咧而家呢類型嘅跑，佢應該個喇叭都焚得好勁，咁咧其實我作為參與者咧，我都覺得幾正嘅。因為咧，我上次去啦就係開頭唔係播啲鬼佬即係 Coldplay 啊呢啲英文歌咁樣啦，即係正常啲 Tabata music 咁樣啦。但係去到最後咧，臨尾嗰15分鐘咧，佢突然間播 Canton Pop 喎。我呢排好興 Canton Pop。即係咧係殺科啊、今期流行啊，即係跟住嗰隻咧海闊天空啊，即係呢一類嗰啲 Canton Pop 啊，即係呢一隻呢啲咧。跟住你就會覺得都幾有氣氛嘅係正嘅，但係咧係咪有啲爭議咧？但係呢啲位，即係你拜唔拜咧？唔好阻到人就得啦，係，因為我都知道有啲 buy 位就係我知道有一個 club 就係喺跑馬地，跟住就俾人鬧嘅。鬧咩？因為成條路都係即係。嗰班友都係嗰班跑手啦，係啦，阻住其他朋友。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我諗其實跑步係一個生態嚟嘅，即係你真係需要去尊重翻其他唔同嘅人，而唔係淨係得自己咯。咁所以其實最好真係去跟翻大家嘅 routine，或者跟翻大家應該有個規矩、守規矩。咁其實我諗大家都係想推廣運動啫。係啊，咁樣。所以你覺得焚機係冇問題嘅？其實我都覺得冇問題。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喎。因為咧，我嗰個咧就係咧，佢會流動噶嘛，嗰條友都跑噶嘛，佢焚機嗰條友都跑噶嘛。其實你投訴得佢嚟咧，佢走啦。但係咧，我哋喺跑 court 嘅時候咧，我跟嗰度咧都試過焚機。跑 court 得咩？焚機？嗱，所以你哋喺 Fred 睇嗰啲應該係投訴呢個 group 啦。哦，但係。我嗰時因為其實應該康文署嗰啲阿姐會鬧佢哋嘅喎，冇理由係會俾佢咁做嘅喎。因為我哋啲跑街啊、海旁嗰啲咧，即係嗰個食環署或者嗰啲康文署嗰啲姐姐行到埋嚟佢都走咗啦。但係你喺個運動場困獸鬥㗎嘛，嗰啲阿叔阿姐有冇捉我去過幾次嗱？因為咁講，係咪佢美式可以冧掂到嗰阿姐唔捉佢哋？哇！呢個好難答你，我覺得唔識答你，我唔得。認真，我喺因為你頭先講過跑馬地個 group 咧，應該係我哋本身係香港仔啦。係。去咗，跟住咁啱一走咗。佢因為俾人 book 咗。哦，俾人 book 咗。我成日講俾人 book 咗，所以佢哋去唔到香港仔而家。哦。點解？因為而家開始咩啊嘛？開學啊嘛啲時間，開學咁嗰啲你咪有機會俾人 book 咗咯，嗰啲球場。開學係因為練田徑隊啲人。田徑我踢波咯，踢波都要封㗎嘛，封 court 㗎嘛要。哦，但係唔會㗎，應該你。
我踢波啊，可能有時咯，唔係可能係嗰啲青超嗰啲咯，唔知啊，即係足球嘅應該。即係佢哋而家冇開放俾公眾咧，咁佢哋就去咗跑馬地啦。跑馬地就即係跑馬地，大家知道嗰個1.4公里嗰個圈。係啊，嗰個應該全世界係人都去。好多跑會，我第一次佢哋第一次轉咗過去咧，哇係嗰條路係塞車塞到咧，係雙線都行唔到嘅去到。即係一個逆線一個順線啦。咁頭先你講嗰啲係 Fred 投訴咧，應該係佢哋幾個人一齊一條線嘅。嗱咁講一啲文化，大家應該知嘅，就係喺唔知㗎跑 court 嘅時候，即係喺運動場跑啦。其實如果你例如我哋3個跑啦，suppose 我哋3個一齊練跑嘅時候，唔應該3個霸3條線嘅。嚇？點解啊？因為你要阻住好多人跑咯，係啦，阻街，你去阻街，因為其實都8條線啫嘛，其實你8個人跑8條線，你係阻住好多人去跑步嘅。係。所以一般禮貌上，如果你係同一個 group，其實同一個速度啦，你都係順住大家一條線，盡量同埋個人嘅時候咧就要喺外線過啦，你好少涉內線過嘅。係。同埋最好就喺你超車，我哋即係你總之揸車咁啫嘛，你第手。咁你跟嗰個又知，因為跟嗰個例如我跟住你跑啦，我睇唔到前面㗎嘛。佢要轉就係我過 Marcus 嘅時候，咁你咪撞咗落去咯，因為我跑會發夢嘅其實，你跑得耐都眼瞓啦開始。咁嗰時我哋會揚下手立俾你知，我要轉啊，係要講嘅呢啲。即係如果係一啲好多人嗰啲運動場，其實一般都會講。我哋好細個嗰時都習慣咗。其實我又冇特登教練講，不過大家約定。呢啲要教喎。要教係咪要教？呢啲要教，呢啲係 education 嚟嘅。嗱，我哋就做啲我哋就剪出嚟做精華啫。係啦，一定要標示啦，係要 education 係要做。外線係要超咁。咁但係而家呢啲 group 就應該即係唔太着重，定係佢係你佢個經驗係？嗱，香港仔嗰時咧，佢真係成寨人係打橫嘅掃過去嘅。係。咁嗰時因為佢人多嘛，佢都50-60人啊嘛。咁事實上咧，有好多教練喺嗰度練緊跑，你會睇到其他 group 嘅。係。所以佢好似俾人逼埋咗咯，即係成件事就，所以一定會有人投訴，同埋一定有啲街坊佢哋跑嘅時候，喂你咁樣阻住數喎，我周圍衝喎，咁成件事就會令到佢哋即係可能有少少滋擾啦呢件事。嗱，咁當然佢哋後尾都有改善調整嘅，有調整嘅，調整得好唔好咧？咁就仲有進步空間係啦，少少進步空間。所以其實如果你入到去一個即係你入到去一個本身已經有規矩嘅場，就同你本身跑街唔同咯。係啦。所以如果你用一個跑街嘅叫做規矩諗法嚟去擺落個場度，咁就唔得咯。就瀨嘢啦。係啦，所以其實我哋都要守規矩嘅。係。除非你真係喺一條街裏邊跑，咁冇規矩啦，咁冇問題咯。咁受用。咁你覺得即係其實我總結咧 join 呢啲 group 都其實幾開心同幾好玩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係一個好好嘅運動氣氛嘅喺入邊係，即係你係可能個 motivation 都大啲，即係你係你就算你係想偷懶都好啦，但係你始終都要第一咧，佢擺個袋喺嗰度咧都要跑埋。係。因為你要攞翻。佢會攞翻個袋。第二咧就係佢做嗰啲 workout 嘅時候咧，不論強度大細，咁你都會跟下嘅，即係因為你有個羣眾嗰 PS pair 㗎嘛，即係你哋覺得咧？你覺得係好唔好玩咧？呢啲 group？我覺得幾好玩嘅，你會識到唔同朋友啦，唔同嘅層，即係唔同 level 啦。咁我覺得有時候就係好似你咁講啦，即係大家一班人去做一啲運動，其實係開心嘅，係啦。同埋我覺得而家係冇以前我哋跑嘅時候好多，我哋有唔同嘅 program 真嘅，即係我哋可能會比較細化啲跑啲 interval 啊，會跑唔同嘅即係 long short run 都會跑啦。咁但係咧而家嗱當然呢個有進步空間嘅，因為事實上咧唔同水平你咁樣一齊跑同一個 program 都會上嘅。咁但係而家就個 hit 咧就係等於唔打 tennis 變咗打 pickleball，個原因都係易上手，係啦。咁跑 group 咧就係乜都唔個下限好低，下限好高啊！冇下限係啦，冇下限成功因素係基本上你搞一個呢啲活動，只要大家有流汗都係開心，滿載而歸嘅。冇錯。可唔可以咁講？咪就係 pickleball 咯。你講嘅，佢好唔中意 pickleball。唔係，即係。就係 pickle。我覺得呢個就係推廣運動嘅一個普及運動嘅一個精髓，就係要開心，大家開心，容易掌握就 OK 咯。係啦，跑會又好 ，pickleball 又好。喺健康嘅角度，佢係啱嘅。啱，呢個係啱嘅。永遠都啱嘅。係啦。係。唔係永遠啱嘅，健康嘅角度係啱嘅，係啦。咁有咩角度係唔啱咧？咁你想你有時候你想精英化嘅，即係又係唔同，即係你要嘅嘢。即係普及化同精英化，即係呢個就係可以志在出汗，志在出汗，好似踢波咁樣志在出汗。下一集我哋可以講下足球。係你講足球，又講足球，足球好多嘢講啊足球。係啊，係咯，波衫都知道。係啊，
所以就係咁。咁咯。係啊。講完。好。好，拜拜。補充。咩補充？係有冇補充啊你？有補充啊？補充就係。主持你補充下啊嘛。補充未諗到，冇諗到，諗到。啊飲杯，飲杯啦，做運動可以飲嘢啦，呢個都係原因嚟嘅。好，講到呢度，拜拜。拜拜。